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介紹嘅唔係水晶手鏈啦，係水晶戒指啦。好，咁咧呢隻咧其實就係坦桑石嚟嘅，佢個主石即係紫色呢個啦。咁好多人熟悉嘅就係海洋之心嗰種石啦，就係叫做坦桑石啦。咁佢側邊咧就會有啲月亮石啊咁樣嘅，做翻個襯托咁啦。嗱，咁呢隻戒指咧個特性咧，其實佢呢啲功夫咧就係啲香港師傅去做啦，所以就會比較細緻少少嘅，啲沙窿都會比較細嘅嗱，所以你睇到佢表面好光滑嘅，做得好靚嘅，因為香港功夫啦嗱。咁坦桑石有咩用咧？可以開啟我哋嘅第三眼啦，咁就係可以提升下啲靈性啊、直覺力啊，增強下呢個自信心嘅，同埋可以促進下啲溝通同埋智慧方面嘅嗱。咁呢隻 size 上咧，佢就係US 嘅6號啦，成個圈係啦。咁佢中間粒石0.81卡嘅嗱，咁就唔夠1卡，但係咧睇上去因為佢長方形，所以都唔會話特別細粒咁樣嘅。我視頻上就俾大家望一望啦，打上去之後幾靚㗎，係啦，幾特別嘅，佢嘅色都好吸引，好神秘咁樣嘅，係啦，粒石都好靚嘅其實。好啦，咁今日介紹嘅就係咁多啦。咁中意我哋呢條片嘅，可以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啦。如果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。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